今日我哋唔講廢話，直接劈入你個腦裡面嘅輪迴模式，睇清楚，原來一直困住你嘅煩惱就係你自己。你有冇發現人生成日卡住喺同一個情緒、同一個問題，一次又一次咁樣？其實你已經喺輪迴入邊。我哋其實好多時候都會講到輪迴，但係其實大家都以為輪迴係喺死咗之後先至會發生。但係其實你哋時時刻刻都活在輪迴裡面，而我哋嘅執着，我哋嘅煩惱，你問下自己，究竟有冇時常將一啲小事化大呢？又或者加埋我哋周而復始嘅起心動念，極都講唔完嘅怨言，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困喺唔同重複嘅人、重複嘅事、重複嘅問題入邊。情緒同煩惱就好似車輪轉咁樣。麻煩咧，可能唔係同一件事，但係我哋對待麻煩嘅態度咧，就幾乎每一次都係一模一樣。情緒同埋煩惱嘅輪迴咧，其實一直都喺度上演緊。如果繼續都係咁落去嘅話咧，最後一定咧走唔甩生死輪迴嘅命運啦。所以我哋要修行，目的係修心，而修心嘅結果咧，就係要斬斷我哋心相續入面裡面嘅妄念造作，從而徹底斷除煩惱嘅周而復始。而呢一件事嘅入手位，一定係徹底瓦解我執嘅開始。好多問題我哋都係不停咁樣去重複講、重複提醒，呢啲其實都好似某種輪迴戲碼一樣。但係既然我哋未能夠徹底咁樣斬斷我執，咁我哋嘅煩惱同心相續入面嘅問題呢，就一定係要被一而再、再而三咁樣去被人語重心長咁提醒。所以文思嘅重複性係不言而喻嘅。修行嘅目的就係對治我哋自身相續入面嘅煩惱，而呢啲煩惱就係由業力同習氣所引起嘅。但係最根本嘅因係無明嘅作用之下，我哋執着住一個實實在在嘅我，然後用二元分別嘅心態對所有嘅愛恨分明，以為佢哋係實質存在嘅，但係其實根本唔係實有嘅一切。當我哋睇穿咗呢一點，我哋先至開始真正跳出情緒輪迴。